好啦，各位朋友，今日咧就我嚟到香港本地咧一間生產輪椅同埋電動輪椅嘅製造商嚇，咁咧就我哋身邊呢位朋友咧就係阿 CK 係啦，咁我同佢認識咧就係喺音樂嘅層面裡面認識嘅，咁跟住咧就見到佢咧就近呢幾年啦，近呢幾年就好有心咧去做一啲本地嘅輪椅。咁今日咧就好想介紹俾大家知道一下咧，喺香港呢一位有心人啊，點解要用心去做輪椅？阿司機嚇，可唔可以講解一下？因為咧，我發覺香港而家咧真係嗰個越嚟越嚴重嗰個老化咧，好快。咁咧好真係好多，我去啲屋邨啊，各方面咧真係好多老人，所以咧我就心諗咧，我本身都係做開工業嘅嘢咧，咁就。想做輪椅去應該都幾適合香港嘅，而且香港我發覺係冇人做呢樣嘢，所以我都係想做呢樣嘢咯。咁有冇啲有冇啲呢個即係喺生產輪椅啊，或者係做輪椅嘅過程啊，又或者係即係有冇啲客啊，或者係有冇啲需要嘅人啊，有冇啲特別嘅故事咁咧？其實都有個故事都幾咩嘅當年咧有個客咧，佢就喺兩年裏邊，佢都冇辦法買到輪椅，因為佢個身形比較特別，佢好嗰只腳好短，所以一般輪椅佢自己係冇辦法，因為佢一個人喺屋企嘅，佢冇辦法上到輪椅出唔到街，所以兩年裏邊佢都要靠人照顧去推佢出街。咁後來我就過去幫佢度身訂造，真係用咗一個月時間去幫佢做咗一部。好適合佢用嘅輪椅，咁佢每日都出街去商場啊，去啲揾啲朋友食嘢啊，係非常開心嗰只，而我哋都感覺好開心。咁啊，即係即係有一個善心嚇，即係阿司機就有一個善心去做呢樣嘢啊。咁喺其實喺香港咧，做輪椅或者係銷售輪椅都應該係幾困難，因為都未必。太多人知道咧，原來香港咧有本土生產嘅輪椅即係嘅製造商咁樣嘅。咁阿司機點解會有呢個動力啊，去推動你堅持落去做呢樣嘢咧？其實我呢二三十年嚟，我都係本身好堅持香港製造嘅，所以我本身都係喺香港做開工業嘅。咁既然間做開呢樣嘢啦，咁啊呢個動力可以令到我。好快可以做到我想要做嘅嘢咯。咁都係本住服務大眾咁樣嘅心態啦，係咪？其實都係咁樣啦，因為太多人需要啦，我覺得而家真係太多人需要嚇。好啊，咁嗱，各位朋友，阿司機咧，除咗做輪椅之外咧，其實即係我同佢嘅認識咧，其實就係即係好似之前咁講喺音樂上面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一去。參觀一下佢嘅音樂室，我哋輕鬆一下嚇。好啦，嗱，各位朋友咧，咁呢一個咧就係阿CK個私人嘅聽發燒音響嘅地方嚇。咁因為我哋為咗拍攝關係咧，我哋將一張即係享受音樂嘅耳咧就打斜放咗，咁就務求咧就係有個 background 咧，即係好睇啲咁解嘅啫。咁呢一間房咧就係阿CK佢自己揼出嚟嘅，即係自己做出嚟嘅。係啊，咁點解佢咁發燒咧？我都好想知道點解嘅。咁阿CK點解咧？其實我15歲就已經發燒㗎啦。當年真係打工揾幾多錢就使幾多錢，玩曬落啲 HiFi 度嚇。咁後來大家都係咁啊。後來一路慢慢做嘢冇時間啦。其實已經幾十年冇聽㗎啦。咁近嚟咧都接近去半退休啦。咁又都可以褪到啲時間出嚟。咁變咗咧，我自己本身咧都係對木工方面都有啲認識，咁啊變咗，咦？唔係喎，可以自己做一間真係自己可以享受下嘅房啦，聽翻自己想中意聽嘅嘢啦，咁終於都係實現咗呢個計劃。
用咗真係用咗兩個月時間，自己一手一腳所有嘅嘢都係我自己去做嘅，啊，包括啲家私啲嘢，全部都係我一手一腳做出嚟。咁啲輪椅都係你一手一腳做㗎啦。輪椅啦，都唔係嘅，初步開發嘅時間就我做啦，我設計啦，因為我本身一個工程師嚟嘅，啊。咁啊，開發嘅啫，我做嘅，真真正正生產都係由我哋自己工廠啲員工。即係總之係有鋪引咧，就除咗做輪椅之外咧，就即係好似啲玩具玩家咁啊，咁啊，因為細個嗰陣時咧，通常都係冇得玩咧，又或者係即係玩少咗，咁啊，希望有能力嘅時候咧就玩翻夠本。絕對係啊！絕對係啊！嗱咁在這裡我們就會拍一拍就是CK的就是自己的師鬥，享受音樂的師鬥，在這裡的音響就都很高級了，還有一樣很重要的東西就是有這個恆心去做一間自己的音樂室出來，還要一手一腳，這件事真的很難能可貴，在我們的片裡面就很想俾香港嘅朋友啦，甚至乎世界各地嘅朋友咧，就認識下香港，原來係真係有好多高強嘅有心人嘅。咁今日咧就嚟到阿CK呢度，咁啊大家 enjoy 下嚇個環境嚇個環境嚇嚇，因為嗰啲聲咧就我哋未必錄得到俾你噶啦，因為啲聲係真係要親歷其境先聽到嘅嚇。阿CK，咁啊我哋在這裡就享受一下音樂先了，那各位朋友那你們就看著畫面先，那有機會就你們聯絡一下CK啦，那輪椅方面的東西，那或者有機會就參觀埋佢個錄音室咁啦，係啦。係啦，咁阿CK，咁今日就好多謝你啊！冇咁講，大家老朋友冇所謂。咁如果各位朋友有屋企人啊，或者係有啲親戚朋友啊，諸如此類有需要做一張好貼身嘅輪椅嘅話咧，其實大家可以喺網嗰度search 呢一個時機輪椅，係時就時間個時嚇，機就機會個機嚇，輪椅咁就可以揾到阿CK嘅啦，係啦，咁或者喺個說明裡面都揾到噶啦，咁大家隨時可以聯絡我們的。好了，我們下集見，我們會拍多些香港的有心人。好，謝謝CK。好，不用。